Hello，大家好，又我香港仔，今集帶大家食點心。其實一個區個飲食業旺唔旺咧，最緊要睇佢啲大盤嘢，例如佢啲大型食肆啊、酒樓啊、大型嘅餐廳多唔多人啊咁樣。咁咧今集咧，我想落區啊，咁啊其實邊區咧？其實之前我影過啦南昌街咁啊，對面啊賓墟茶餐廳，我上個禮拜過嚟影嗰餐。咁我話未影過多彩喎對面啊，依家多彩啊，多彩皇宮啊咁樣。咁今集咧就帶大家咧過去睇下啲早茶掂唔掂。咁而家咧其實都9點半噶啦咁啊平日啊好多人翻晒工啊咁樣。咁啊最緊要睇下佢啲茶掂唔掂啊啲點心掂唔掂啊，多唔多人流啦同大家研究下香港個飲茶文化好嘛？咁啊事不宜遲啦，入去啦咁啊未入去之前，可唔可以點翻個讚俾下香港仔呢個頻道？你嘅支持亦都等於對呢個頻道嘅多嘅鼓勵咁我入去先咁樣。咁啊依度一般酒樓嗰啲格局啦，上下層啦、2層啦，都大間嗰啲嘅咁我揀咗2樓嗰一層咁啊呢度好奇怪喎，佢話咩搭台又平2蚊咁樣唔搭台又貴2蚊即係正常價錢啦咁樣。咁我梗係唔搭台啦舒舒服服啦，唔爭咗我2蚊。咁咧就而家咧就早茶啦。咁我後島咧就佢有啲孖寶嘅30零蚊。咁啊當然未計茶位，未計加一啦。咁啊34個幾就2樣嘢。咁啊我就唔逐樣講啦。我老實講，我冇收廣告嘅總之一掂咧，我就講下掂，唔掂佢衰喺邊一度咧，我都照講噶啦咁我就揀咗孖寶，揀咗啲點心，啱過嚟試下啦。咁平日禮拜6日都有嘅呢個孖寶。朝頭早嚟啦，咁11點半我見到都抵食啦，同佢宣傳埋啦咁9個9碟燒肉咁樣咁啲嘢嚟咗再講，我睇下飲下啲茶掂唔掂先。咁飲茶咁最緊要嗰啲茶得唔得先咁我中意舊式嗰啲茶樓咧，就冇話而家嗰啲咧一包包嗰啲咧，我唔中意嘅。我最中意傳統佢嗰隻攞個鐵櫃仔幾個鐵格跟住嗰啲服務員咧用手撈咁當然你要即係攞多一攞啦，嗰啲即係茶壺嗰啲嗰啲，咁嗰啲係舊茶味啲嘅。咁啲舊式茶樓都係呢一隻。咁無須飲冇一啖嘅，而家咧就係即係鐵觀音就幾好飲嘅。你問我即係舊式傳統茶樓味道咁樣，我飲咗一啖唔錯咁啲點心都到啦，咁逐樣試咁試一試蝦餃先可以叫2粒嘅，2粒18個8試一試佢掂唔掂先啦，睇下先咁我撳咁都唔大唔細啦，即係又唔係真係好大粒，又唔係真係好細粒正常嘅 size。咁但係都幾實淨個撳落去。咁我擺落個碗仔，睇下得唔得先試一試佢先。唔好意思有少蝦碌食蝦餃有少蝦碌，咁我單手揸機咁試一試蝦餃先，掂唔掂先？咁就皮咧厚啲，咁但係啲蝦咧都幾鮮嘅，但唔係大粒。整體咧，你問我正常分數，正常茶樓水準，但係皮厚呢個。跟住又試下個南乳豬手得唔得咁咧都係一樣嘢，佢唔係好大碟嘅啫。我得得，唔得就唔得嘅咁咧你見到啦，但係勝在咧佢篤落去都腍嘅咁樣試一試佢得唔得先幾腍下，味道咧
佢都唔錯嘅。不過咧，我嫌佢咧味精多咗少少，係啊咁樣。跟住啊，試去叉燒包啦，叉燒包我係至愛。咁頭先係媽寶叫嘅啊，媽寶啊，再冧埋個飯，咁啊34個幾咁樣啦。其實每日朝頭早都有嘅咁樣。咁啊，由於個叉燒包大啦，咁我試完再同大家講啊。咁原本我都唔想搲開俾大家睇啊，咁我食完一個覺得佢幾 OK 嗱，所以第二個咧我搲開俾大家睇。咁咧我估計咧佢叉燒頭先喺門口咧，我應該冇影到佢有自己嘅燒臘檔。咁佢叉燒都唔錯嘅，咁佢叉燒包裏邊我估計都係用翻自己嘅叉燒。咁啊水準幾好嘅，咁啊嗰啲叉燒肉啊、叉燒醬啊，咁啊都唔錯。雖然佢個包唔係太大啊。但係3個啦，夠食啦。咁但係咧，佢裏邊咧，咁啊，無論個肉質啊、醬啊，甚至乎個包嗰個即係個質感咧，都係唔錯嘅。所以大家咧嚟到呢度咧，叉燒包咧就要必叫啊！我覺得就唔錯啦，呢個叉燒包。咁跟住啦，就係頭先啊叫咗2個孖寶啦，一個鹹魚肉餅飯，一個咧就係鳳爪排骨飯。咁啊嗱，正常 size 啊，即係平時大家見到嗰啲鐵盅嗰啲啦嚇，咁樣就唔同。有啲咧，有啲檔口仔咧，有啲好再細啲噶嘛，攞個碟仔咁啊，其他隻就唔係，呢個正常 size 嚟嘅咁樣。咁啊，如果你正常啦，譬如一個朋友仔過嚟，咁啊叫個孖寶，叫住點心其實好夠啦。咁我覺得咧，暫時表面都幾抵食嘅。譬如叉燒包，我撚個鐘頭飯30幾蚊，咁當然未計加一同埋個茶位啦。咁啊埋單可能40零蚊，咁但係都算係咁啦嚇。咁我試一試佢呢個2個飯得唔得先嚇？咁首先講佢鹹魚肉餅啦，我試咗幾口啦嚇咁先。咁啊嗱，佢個鹹魚咧都唔錯嘅啊。咁啊，比起平時你喺街嗰啲鹹魚肉餅飯嗰啲鹹魚咧，佢幾好水準嘅個鹹魚啊。肉咧嗱，我嫌佢咧咁當然30零蚊就冇乜挑剔啊，唔可以過分挑剔。就我嫌佢就係唔係新鮮豬肉咯，即係嗰啲攪碎豬肉咯嚇。但係整體都唔錯嘅，尤其是個鹹魚咧，雖然唔係大粒啊，好大嚿。但係咧，佢個水準唔錯。咁啊，如果中意食鹹魚肉餅咧嘅朋友咧，可以嚟到呢一度咧叫鹹魚肉餅嘅。咁跟住啦，我就試下嗰個鳳爪排骨飯得唔得先？咁我試埋個鳳爪排骨飯啦。嗱，咁樣嗱，頭先嗰個鹹魚肉餅飯同埋呢個鳳爪排骨飯啦，嗱，共同之處咧，嗰啲飯咧其實偏腍。嗱，我香港仔咧就麻麻地嘅，我中意食飯比較硬啲。不過我知道有啲朋友咧就中意食軟飯啊，唔係嗰啲軟飯啊，中意即係比較偏軟嘅飯，因為可能有老人家或者小朋友啊咁樣，所以呢度各有喜好啦。咁啊講埋啦，呢個鳳爪排骨嗱，排骨咧佢唔差嘅，咁啊都係一啲新鮮豬肉去做，我食得到。咁但係咧，我嫌佢咧就醃得唔係咁好啊，比較淡啊，好淡味啊。咁啊，鳳爪就得1兩嚿又偏少咯。你問我啊，咁但係整體味道咧係唔錯嘅。咁但係咧就飯就頭先所講就腍得滯，我覺得啊。咁我啊中意食硬少少嘅嚇咁啊。同埋而家鐵盅嗰啲咧咁啊都好難整得到一啲比較入味少少嘅飯啊！以前我哋細個嗰啲咧瓦盅嗰啲咧就真係即係入味好多。咁如果老一輩嘅朋友知我講咩？因為以前嗰啲咧唔係鐵盅嘅，因為鐵嗰啲咧就方便佢有時洗碗唔使打爛啫。如果原先嗰啲咧係真係瓦盅嗰啲咧就好食好多㗎。咁樣咁，但係而家時勢亦好難講啦咁樣，咁啊有得食已經好好啦咁樣，同埋佢都唔係太貴咁樣，咁啊飲翻啖茶，再同大家最後總食評啦咁樣。咁啊食完啲嘢啊，講翻個總食評啦，100分嚟講咧75分啦。咁首先讚嘅地方咧，嗱
我側邊有好多人啦，我嘅影啲冇人嘅地方啦。佢台與台之間咧都幾闊落嘅，咁啊其實咧樓底亦都偏高，咁啊整體咧其實咧雖然係舊式嗰啲屋邨茶樓，但係咧佢都係幾舒服嘅，整體嚟講啊，即係個環境啊咁樣。咁另外咧嗱茶咧就幾好啦啊，咁我飲嘅水仙咧都唔錯啊咁樣。咁啊，招呼方面咧，咁嗰啲服務員咧都係幾有禮貌啦。咁啊，整體即係你叫佢即刻做噶啦啊。咁同埋有時咧自動都會識得加下水啊，其他嘢咁啊，算係唔錯㗎。而家今時今日香港服務態度咧都係 OK 嘅。咁咧嗱，我試咗幾樣嘢，大家見到啦嗱，最好食係叉燒包啊，因為叉燒包佢都3個，雖然正常唔係超大個嗰啲，咁但係咧佢每一個咧都有件零兩件嘅叉燒，咁叉燒我估計佢自己整嘅嗰啲啊，唔係膠嚟嗰啲，咁所以咧都幾好食啊，連埋個醬汁啊，包嘅質感啊，咁啊呢度嚟講咧叉燒包係唔錯嘅，大家如果嚟到咧都可以叫嘅。咁其次咧就係嗰個鹹魚肉餅飯，嗰位鹹魚咧都唔錯啊，咁樣都可以叫。不過我就嫌佢啲飯咧就偏腍，咁但係中意食偏腍嗰啲飯嘅朋友咧，可能都會幾啱啊咁樣。咁啊跟住啦，蝦餃啦，我嫌佢個皮咧比較厚啊咁樣啊，好似即係你膠嚟啊，或者你自己去公仔點心嗰啲叮嗰啲仲好啊咁樣。咁啊蝦餃咧，大家可以唔使叫噶啦。咁啊另外佢嗰個鳳爪排骨飯都唔錯，不過就嫌佢就淡咗少少個排骨，咁但係新鮮豬肉就冇得挑剔啦，30零蚊個孖寶係嘛，我即係飯再加埋叉燒包都係30零蚊，咁當然未計加到埋茶位啦咁樣。咁啊豬手咧就正常嘅，你問我就唔係話真係好好食，但係又唔係話差啊咁樣。咁整體嚟講係75分，如果你經過可以試，但係如果你話特登搭車過嚟咧就唔使啦，你去翻你當區嘅茶樓，可能有啲嘢仲好食過呢度，但係咧就有讚就有彈啦咁樣啊。咁咧嗱。今集差唔多，咁但係我節目好多元化嘅，咁如果未點讚，點翻個讚；如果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撳埋個鐘仔，就可以定期收到我嘅片啦。最後呢，多謝大家收睇，下一集見啦，拜拜。